大家好，今日呢，我要同大家分享一下睡房嘅風水。睡房嘅風水會直接影響到我哋嘅健康同財運。如果結婚咗嘅朋友，仲會影響到夫妻感情，周時都會有嘈交同矛盾。所以睡房嘅氣場係會直接帶俾我哋好大嘅影響。睡房如果出咗問題而唔去調理嘅話，或者係處理嘅話，嚴重嘅甚至乎會影響到我哋生兒育女。首先，我哋要注意睡房嘅床擺設方法。床頭唔可以靠住廁所，即是床頭嘅後方唔可以係廁所。除此之外，亦都唔可以靠近窗口，又或者床係對住大門，對住廁所門都係唔好。喺風水上，我哋分咗一個叫做離氣，另外一個叫做巒頭。咁樣巒頭同離氣嘅分別係乜嘢呢？一個就係眼見得到，一個我哋眼見唔到。正話所分享嘅，例如我哋嘅床對住門，對住廁所門，或者對住窗口，又或者靠住廁所，呢啲我哋都可以稱之為係巒頭，即係我哋睇得到嘅。而離氣呢，就係我哋講緊嘅就係方位啦。方位例如今年嘅午黃係喺東北方，所以呢，呢個係眼見唔到嘅。嗰個煞氣呢，就喺嗰個方位處，所以呢個係需要離氣，即係需要計數先至知道今年唔好嘅方位係去咗邊一個方向。如果房間我哋知道或者睇到我哋嘅床對住大門，又或者對住廁所門，我哋可以用掛窗簾或者係擠屏風呢種方式嚟擋一擋，屬於係可以化解嗰種沖煞。如果你嘅床頭係靠住窗口嘅話，你可以用一種厚嘅窗簾布，或者佢哋稱之為 blackout 嘅窗簾布，掛喺呢個窗口處，冇令到外出嘅陽光直接照射到喺你張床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由於睡房空間好窄，而咁啱你嘅床頭又靠住廁所，冇辦法移開，建議可以加厚床頭嘅木板嘅厚度嚟化煞。